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個豆腐煲啊！我想自己嚟炸啲豆腐，但係呢又驚佢太多水啊！炸呢嗰啲水真係會飆晒出嚟呢。呢度一條豆腐喺超市買嘅。我放咗啲花生油落去，放多啲油煎啦。炸又驚佢真係會嗶嗶卜卜啊！啲豆腐啊太腍啊，好難夾得佢起啊，所以呢，我呢個雞蛋呢，我就淋上去面啦。唔知得唔得呢？試下啦。我而家係用嗰個最慢嗰個火嚟。好啦，收火啦！我哋將煎好嗰啲豆腐畢起身。其實都唔使放蛋啊，真係。豆腐，跟住呢，我放晒啲材料落去先，放亞白菜，放喺個底啦。因為呢個煲呢已經好多油㗎啦。紅蘿蔔，呢個係超市買嘅豆腐卜，放埋幾塊薑片，開爐都得㗎囉。放埋啲花菇仔，由佢煮一陣先。滾啦！跟住呢，我放少少鹽落去先，要放少少糖，放埋啲燒肉，呢幾個係燒肉啊，呢幾個係肥叉燒啦。而家我收返中火。再煮多陣，哇，好多汁噃！而家我哋嚟準備2羹鮑魚汁，好，再嚟放多羹蠔油。OK， 放間料酒落去，而家放埋啲河豆啦，再撈勻佢，放埋啲豆腐落去啦，冚蓋煮多分鐘，再放1羹豉油。跟住調勻佢，我哋而家可以放啲鮑汁落去啦。睇嚟我要攞啲菜上嚟，好啦。如果你覺得太多汁嘅話呢，因為嗰啲菜啊，一有鹽呢，佢就會飆好多水出嚟啊！所以呢，而家打返個匙粉芡。OK，得
咗。再撈啦，再撈下我嗰啲豆腐都爛晒啦。OK， 一個包汁豆腐煲得咗。冇牙齒都可以食啦，呢個菜腍晒啦嗰啲嘢。我試下個豆腐啦，真係畀我搞嘅幾下都爛晒。好滑，出邊煎過嗰啲呢，索晒啲包汁味，好入味。入邊呢又好滑喎。我再試多個豆腐泡，嗰啲係出邊買嘅。呢隻豆腐泡更加入味，佢索埋冬菇嗰啲味道。好啦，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啦。一個煲大大煲嘅豆腐煲，多謝大家收睇。Aloha，麥哈囉，鍾意嘅唔該加關注或者讚一個，拜拜，耶！耶！哇，都幾重下呢個煲。